好，我今日講下用呢個 double tap 指標，啲 ST 線匯聚埋一齊嘅時候做沽嘅 set up。咁你圖中見到其實 trend table 呢度呢已經大致上係轉晒做紅色。咁呢個情況我一定係揾機會做 put。咁做 put 去到而家個圖發展到呢個狀況啦，我係會想佢個價格回差唔多最後一次呢個 ST 線依度或者依度，佢再落，咁我就一見到 rejection 我就會沽。咁我哋繼續觀察下佢會點樣行。我等緊 rejection。準備一 reject 我沽，沽咗，我呢度沽咗，沽完之後stop loss 呢 stop loss 我會擺返喺嗰條 ST 線呢度，或者之前呢度有個頂嘅，你擺返喺呢度附近 OK 嘅。目標位，因為睇返之前佢啲 ST 密集區啊，啲價格密集區啊，即係其實呢度 ST 先RST 嚟，呢度之前，咁我落到嚟呢個位呢，我會可以 TP 一啲咯，或者係睇當其時佢落到嚟會唔會放量，即係佢落到嚟如果反彈放量，咁我咪 TP 一啲咯。我一路觀察佢咩位會放量。你見到其實而家呢度啲 ST 線已經壓住晒，咁佢唔夾爆我就 OK 咯，繼續 put 食半咯。而家佢嗱，其實佢都就嚟到我 TP 入，冇問題啊，落 OK 啊，繼續落。好，咁我食一張，食一張之後，咁我個 B 咪推去我開倉位嗰度咯。如果佢真係去返我轉頭呢度，我咪俾返佢。其實我呢個 example，我呢個位都算沽遲咗好多。真正靚啲沽係應該喺上邊呢度。呢度我呢度沽，即係我呢條線呢度有機會俾人打到，但係我都繼續咯。佢真係打我咪 BE 俾佢咯。繼續沽落去。去到呢個 moment 呢，其實你可以將個 BE 推返去頭先呢個頂呢度，即係會變咗咁，一路 follow 落去，跟住一路 follow 落去，繼續 follow。冇俾人打到。
嗱，你見到呢度開始再放量，咁我就睇住呢度啲 ST 線會唔會壓得住？我應該係一路咁樣推嘅。都就嚟到我心目中嘅 TP2，其實到咗，一路推，等佢如果再放量我就食咯。其實呢度放咗量，如果佢即係我見到呢個情況啦，如果佢夾爆咗佢放量嗰個足頂即係呢支竹嘅 high 咧，我就會全食咯。其實好大機，睇下仲落唔落到。如果落唔到，夾翻上呢個頂，我全數平倉。即係紫色線嗰度開始頂唔住，好平倉。咁我呢個 trade 就完咗咯。我係呢度啲 ST 線好密集啦，佢最後呢度 reject 咗，再拱穿晒啲 ST 線，即係其實 exactly 依個位置，依度附近你沽你都好有利嘅，你基本上都打唔到你。即係你依度沽，依度沽，依度沽，佢呢度點樣彈都上唔翻去，咁你會食到呢段。呢度我差唔多係40沽，可以沽到落13，即係其實好深嘅呢度。咁大家可以試下用呢個 replay 嘅功能，自己試下。當你見到呢個 set up 嘅時候，你就試下自己撳掣呢度沽買，跟住咧你做完，你可以不斷自己嘗試咯。